今日呢個盤真真正正真係以珠海一路之隔啊！你睇下旁邊就係明珠輕軌站啦，明珠香九站背後嗰個就係未來匯，價錢賣到2萬蚊左左右右。但係今日呢套呢係全新精裝，一日都冇入住過，業主花咗30幾皮嘢進行精裝修，價錢先係1萬蚊多啲，你話靚唔靚仔？上咗嚟佢實體樓啦，業主花咗30皮嘢，我哋睇下究竟佢用喺邊個位置啦。首先到底嘅係櫃安排到位，你睇下呢個廚房非常之舒服啊，指9大圍都冇問題啊。嗱，118平方做咗南北通透雙露台，無紙燈，中央空調，包埋我哋呢邊南面嘅窗都封晒俾我哋噶，最咩啊？烘乾機都俾晒我哋啦，所睇即所得，另包呢種啊，單價1萬蚊多啲嘅咋。再睇下休息區。嗱，全新精裝，一日都冇入住過，仲係現房現證，即買即入住，即買即領房產證啊！